Hello，She.com，我係 Tracy 朱千雪。想下啦，但係我覺得 BB 呢啲嘢真係第一啦，係隨緣啦；第二咧，同埋而家咧就算係一個小朋友咧，加工作咧已經好忙啦，咁所以真係要睇緣分啦。會去公園啦，亦都會去一啲 playgroup 啦。咁其實因為可能我哋平時都返好多工，咁所以去 playgroup 咧係一個好好親子嘅 bonding 時間，我覺得。如果有一日假期，我諗我朝早會去做運動啦，咁之後咧就會同老公或者同小朋友咁就去食個早餐，然之後可能晏晝就翻去即係沉澱下、relax 下，可能睇下電視啊、睇下書啊，然之後就可能夜晚睇場戲咁。對我自己嚟講咧，我中意藝術咧，就係中意啲impressionist 或者係一啲我自己譬如知道佢嘅歷史啊嘅嘢。咁但係因為 BB 咧，其實佢哋睇嘅嘢咧，可能係同我哋嘅嘢唔同啦。可能佢哋中意有好多顏色啊，或者係好大幅，佢哋就會覺得好 attracted。咁我屋企自己其實都有掛啲畫嘅。咁我就見到 BB 其實佢對佢哋嘅興趣咧都係幾多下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揀畫啊，或者揀擺設嘅時候咧，就會揀一啲可能小朋友都會覺得有興趣嘅嘢咯。其實有興趣嘅，因為我見到其實好多作品都有 digital 嘅一個元素啦，我就會覺得冇話一個特定一個 piece，咁但係我就中意咧個 collection 係咁 wide 咧，導致到我喺屋企啊或者喺任何地方咧都可以喺因應我自己嘅感受，因應嗰日嘅心情咧，就去揀適合自己想睇嘅 art piece 咯。